3月6號星期四朝頭早差唔多8點鐘啊，歡迎翻到嚟萬科投資頻道。琴日咧，我哋update 嘅時候就大概喺呢一個嘅位置，咁就剛好咧就係俾條 EMA 55咧係 reject 緊嘅。咁啊，但係亦都同大家講過咧個動能指標喺個低位嗰度回升啦，跟住然後咧就會係咧見到咧依兩個嘅底部做出咗一個向上升嘅底部啦，而且動能做一次喺個低位嗰度咧見到向上升嘅跡象啊，或者見到向上嘅交叉啦。咁啊判定咧嗰個嘅趨勢咧係有繼續咁樣向上發展嘅可能性嘅，咁啊直到咧去到差唔多尾嘅時候咧，即係琴日下晝開始咧，就真係升穿埋條 EMA 55啦。咁啊，琴日講過嘅88,300嘅位置咧，係成功咁樣突破啦。咁啊，連續咧都係企穩咗喺上邊，然後升到去依家咁嘅情況啦。動能指標仍然向上升緊，波幅率指標再一次咧係向翻上斜喎，即係咧繼續向上爆發嘅情況咧係有機會持續啦。咁啊，但係嚟講咧向上望亦都有一兩個咧十分之關鍵嘅阻力位等緊我哋嘅。咁啊，首先第一個就係現時嚟講咧上試緊嘅舊底一個嘅底部啦，咁啊大概係91,200蚊嘅位置啦。咁啊成功突破埋嘅話咧，就會望到落去條 EMA 200啦，咁啊93,250蚊將會係第二個關鍵嘅阻力啦。咁啊第三個嘅話，當然就會係之前嘅頂部啦，咁就係95,150蚊啦。咁啊作為咧依兩個目前望緊依兩個啦嘅一個關鍵嘅阻力位咧，嚟到觀察佢能唔能夠繼續突破升穿，同埋係企穩喺上邊咧，然後反而會係回復翻長期地向上望啦。咁啊，但係嚟講一切所有嘅回落，見到佢喺依一個 EMA 200或者可能95,100呢啲位置再一次被拒絕，唔能夠升穿嘅話咧，將會見到埋個動能指標向下嘅交叉嘅話咧，亦都只不過係4個鐘嘅圖表嘅一個大型嘅 high low 啦，lower high 咧即係下跌嘅頂部啦，然後反而會係一度咁樣係咧繼續咁樣望翻落去啦。咁啊，貨向下望嘅觀察點嚟講嘅話咧，現時我會留意依一個嘅底部咧，就大概搭住條 EMA 21嘅位置，大概97,600蚊啦。咁啊，作為一個向下望嘅觀察點，收低翻嘅話咧，將會再次判定呢個趨勢咧係向下望啦。不過見到個波幅率指標咁樣嘅時候咧，我仍然咧連續3個 extreme 嘅情況出現咧，我仍然都仲係咧估計啦，或者叫做係判定咧個盤咧有機會喺呢啲位置一路咁樣向上試，然後慢慢咁樣橫盤收窄嘅，等待下一陣嘅波幅啦。好啦，日線圖嚟講嘅話咧，你會見到咧係有少許嘅回升嘅，咁啊靚仔少少嘅。咁啊今日嘅收市嚟講咧，就會係收高過條 EMA 9啦，89,300蚊啦。咁啊係一個好嘅徵兆，繼續向上望嘅話，就會係條 EMA 21啦。咁啊91,660蚊啦，咁啊第二個嘅話咧就會係依一個嘅，我會望到落去依一個嘅頂部啦，亦都係95,150蚊。啱啱都講過啦，只要佢升穿95,150蚊企穩嘅話咧，我先至會判定咧個趨勢咧向翻上望嘅。否則嚟講，日線圖咧推到上去咁上下依啲位置咧，唔能夠升穿嘅話咧，都只不過係下一個嘅 lower high 啦，然後會係大幅度望翻落嚟添啦。動能指標向上升緊，波幅率指標收窄緊喺個高位嗰度，繼續橫盤向上望嘅情況咧係喺度嘅。咁啊，如果收低翻條 EMA 9咧，咁啊89,560蚊咧，我先至會咧再一次望去向翻下望嘅。咁啊，望翻落去條 EMA 200大概85,800蚊嘅位置啦，甚至乎更加低嘅位置啦。目前嚟講咧，短期仍然咧都仲有係繼續向上升嘅一個嘅情況出現啦。好啦，我睇一睇呢一個嘅以太幣啦。以太幣嚟講嘅話咧，都有些許嘅回升啦。咁啊，但係嚟講咧，首先嚟講咧，嗰個嘅趨勢仍然都仲係向緊下跌嘅，因為失守緊所有嘅 EMA 線啦。跟住然後一條2,150蚊咧，呢個關鍵嘅支撐咧，仍然都仲係 hold 住咗嘅，仍然都就係堅守緊嘅。咁啊，係一個嘅。仍然都仲有希望咧，簡單啲嚟講，咁啊，但係動能指標咧，亦都係再次見到上翻去啦。咁啊，見到咧係一個嘅向上升嘅底背離嚟嘅。咁喺呢個情況咧，就會望緊個 target 就係 EMA 9第一個2,300蚊啦。咁啊，第二個嘅話就係條 EMA 21大概就係2,450蚊嘅位置啦。剛好都係搭住咗成個依一個跌勢嘅 Fibonacci retracement 中路嘅位置啊。咁啊，情況再好少少嘅話咧，甚至乎會望到落去咧，依一個2,550蚊就係舊底依兩個嘅頂底部嘅分界線啦。咁啊，如果能夠升穿埋
2550蚊嘅話咧，我先至會判定咧個趨勢咧係回復翻向上望啦。否則嚟講咧，一切喺呢3個留意緊嘅阻力位，再一次被拒嘅話咧，都只不過係下一個嘅 lower high 啦。然後咧反而會係繼續咁樣向下望嘅。波幅率指標嚟講咧，終於見到喺個高位度收窄緊落嚟啦，而且個動能指標向上升緊，同呢一個比特幣嘅情況一樣啦，向上回升、向上回調橫盤嘅情況咧，係好 likely 咧預期喺呢幾日咧會繼續發生嘅，即係話喺呢啲位置繼續咁樣去橫盤咧，係一個嘅預計嘅情況會出現啦。咁啊收低個2150蚊嘅話咧，再一次同大家講咧，咁就會望到落去呢一個嘅2000蚊啦、1750蚊啦，同埋1550蚊呢3個嘅支撐位置嘅。好啦，跟住然後就睇埋SOL 啦 ，SOL 嚟講嘅話咧，趨勢當然都仲係落緊嚟啦。咁啊一陣嘅 lower high 啦，下跌嘅頂部啦，收低個所有嘅 EMA 線啦。咁就係波幅率指標仍然都仲係收窄緊啦，動能指標有些許嘅向上升喎，即係話同比特幣同埋以太幣嘅情況一樣啦，向上熬升嘅情況咧係喺度嘅。咁啊收高個條 EMA 9 150蚊嘅話咧，將會上望到條 EMA 21大概161蚊嘅位置啦。咁啊情況好少少嘅話咧，就會留意180蚊嘅位置啦，就係舊底呢兩個嘅頂部啦，同比特幣同埋以太幣一樣啦，必須要升穿咗咧新地啊，即係講緊係星期日啊嘅頂部啦。咁啊呢個 SOL 就係睇緊180蚊啦，能夠升穿180蚊企穩嘅話咧，我先至會判定長期嘅趨勢向翻上望嘅。一切低過180蚊嘅話咧，都只不過係下一個嘅 lower high， 然後呢個趨勢都仲係啦向翻下望啦。咁啊向下望嘅 target 嚟講，當然就係126蚊啦。收低過126蚊或者120蚊嘅話咧，就會大幅度望到落去咧之前講嘅100蚊同埋80蚊呢兩個關鍵嘅支撐啦。目前嚟講咧，風險咧 for SOL 嚟講咧，仍然都仲係向緊下望嘅。一日未能夠收高過150蚊嘅話咧，連短期嘅回升咧都唔使講啦。咁啊留意150蚊能唔能夠短期地即係重上翻，然後先至可以開始繼續向翻上望啦。好啦，咁啊睇一睇呢一個納斯達克指數啦。納斯達克指數嚟講咧，琴日咧彈翻轉頭少少啦，咁就係喺20068點啦。咁你會見到咧連續2日啦，咁啊喺條 EMA 200咧係見到有承托。咁啊琴日嚟講咧，亦都係收喺一個較高嘅位置，係一個好嘅徵兆嚟嘅。動能指標繼續向上升啦。咁啊對於呢一個嘅底部嚟講咧，亦都喺個底部度向上升緊嘅。咁啊，波幅率指標嚟講喺個高位嗰度回落緊落嚟啦。咁啊，同琴日嘅判定咧，琴日嘅預計咧係分析係差不多咁樣嘅睇法啦。亦都係咧講緊呢一個咁樣嘅大型嘅跌幅咧，係迎來一個嘅終結啦。跟住然後咧就會係有一個向上嘅回調係發生啦。咁啊，回到有幾高咧？咁啊，第一個嘅 target 就會望條 EMA 9就大概係20870點到啦，20870點到啦，咁啊作為第一個嘅阻力位，咁啊收高埋嘅話咧，咁就會係望到落去咧呢一個嘅跌幅嘅 Fibonacci retracement 中路嘅位置，21200點嘅位置，剛好都係搭住咗條 EMA 21啦，同埋落緊嚟嘅 EMA 55嘅位置。如果能夠升穿翻21200點嘅話咧，我先至會再一次望下納斯達克指數咧係向上升嘅。否則嚟講咧，一切去到大概呢一個20880點啦，或者係21200點呢兩個關鍵嘅阻力再一次被拒嘅話咧，都只不過係一個長期嘅下跌嘅趨勢嘅一個嘅 lower high 啦，然後反而會係繼續咁樣向下望嘅。目前嚟講呢個風險仍然向下啦，不過望緊咧短期有些許嘅回彈啦，咁啊會一直為大家跟進嘅。好啦，恒指嚟講咧，琴日做好啦，咁啊前日嚟講咧，見到咧之前孖落咗一個關鍵嘅短期底部啦，咁啊大概22716點啊，咁啊見到前日咧掂完之後咧，最尾個收市係收翻高嘅，咁啊琴日更加咧係升翻穿條 EMA 9啦，同埋舊底呢一個嘅大型嘅頂部23241點啊，咁啊係一個好嘅徵兆啦。咁另外嚟講，動能指標 K 線上緊嚟啦，一旦見到有個交叉出現嘅話，對於呢一陣嘅底部嚟講，亦都係持續向上升嘅動能嚟嘅，即係話咧推測個盤咧，或者叫做係 suggest 緊個盤咧係繼續持續向上升嘅。波幅率指標嘅話咧係收窄緊啦，即係話咧橫盤向上嘅情況咧好 likely 會繼續發生啦。目前嚟講向上望嘅 target 嚟講咧就會係舊底嘅頂部大概24097點啊，類似呢個位置啦。咁啊再升穿埋嘅話，當然就望到佢一直講嘅25000點咧，喺呢一陣嘅升勢嚟講咧係絕對係有可能嘅。咁啊甚至乎咧，我覺得咧好有機會咧係真係掂到25000點啦。咁啊令個市再次瘋狂咧，然後先至可能會有一番嘅回落啦。不過現時嚟講咧，必須要保持呢個嘅
向下望嘅風險嘅一個嘅管理啦，咁我自己嚟講就會留意呢一個嘅首先嚟講條 EMA 9啦，咁啊大概23,150點 let's say 喺呢個位置咧 EMA 9藍色線啦，收低翻嘅話咧，終將會咧顯得咧呢一個嘅短期咧係見到一個嘅弱勢嘅下跌嘅頂部嘅，係下跌嘅頂部嘅，咁啊關鍵嘅短期呢一個嘅向下望嘅觀察點嚟講，我會留意前日嘅底部啦，咁啊大概就係呢一個嘅22,550點左右啦，剛好都搭住條 EMA 21黃色線嘅位置，收低喺下邊企穩喺下邊一兩日嘅話咧，亦都會判定呢一個係一個大型嘅頂部，然後咧就會係回落到去21,380點啊，甚至乎更加低嘅位置啦。目前嚟講嘅話咧，恒生指數咧仍然都仲係向緊好嘅。好啦，跟住又最後嚟講咧就 follow up 一隻嘅美股啦，咁就係 Microsoft 啦。咁啊之前咧喺依個位置嘅時候咧，曾經 project 佢咧係會係一個嘅喺個關鍵嘅區間嘅底部，然後彈翻轉頭嘅。咁啊但係未能夠升穿一啲關鍵嘅阻力位咧，再一次就回落啦。咁個情況就去到我哋之前提及嘅385蚊呢一個關鍵嘅支撐位置啦。咁啊2024年嘅頂部嘅底部啦，咁啊2024年5月嘅底部啦。咁係一個關鍵嘅底部嚟嘅，再一次喺呢一個位置見到有承托，然後彈翻轉頭啦。琴日嘅收市嚟講咧，亦都係咧重上翻條 EMA 9 398蚊啦，同埋400蚊齊頭嘅心理關卡嘅動能指標向翻上升，跟住然後入翻去呢一個 normal 嘅鬆啦。咁啊，對於呢一陣嘅底部嚟講，亦都係一個底背離嘅出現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個 target 就會望到落去條 EMA 21大概405蚊嘅位置啦。波幅率指標喺個高位嗰度咧，仍然都仲係未見到有交叉，即係話向上攀升嘅情況咧，仍然會繼續持續發生，個波幅率仍然預測咧係會大嘅。咁啊，但係嚟講咧，見到條 K 線落緊嚟嘅話，一旦見到有交叉咧，亦都會象徵住咧個盤咧係會開始收窄啦。咁啊喺呢個 case 咧，亦都係咧會係慢慢收窄向上回調嘅情況咧會出現啦。咁啊，除咗405蚊作為第一個嘅 target 嚟講咧，我都會留意呢一個成個跌勢嘅 Fibonacci retracement 中路嘅位置415蚊啦。咁啊，另外嚟講就係舊底嘅頂部大概418蚊啦。呢一個將會係一個十分之關鍵嘅阻力位，能夠升穿企穩嘅話咧，咁就會重新回復長期向上升嘅判定啦。For Microsoft 嘅嚟講，咁啊，但係嚟講咧，如果一切喺呢一個大概405蚊，又或者係415蚊呢啲位置係再一次被拒嘅話咧，都只不過係一個大型嘅 lower high 啦，然後會係大幅度繼續咁樣向下望啦，會一直為大家跟進嘅。咁啊，只要短期嚟講仍然係堅守398蚊，又或者400蚊齊頭咧，呢個位置嘅話咧，都仲係會繼續保持短期向上升嘅判定啦。好啦，今日嘅分析嚟到呢一度啦，咁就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多謝晒。